前唔中意翻屋企嘅志文，带我哋行佢昔日流连嘅街头。街头小霸王。哦，直情系小霸王。唔系。唔系街童。街童。哦，街童同同党有咩分别噶？同黨就一對對嘅，街童就一個個哦，即係你得一個，係啦，一兩一個。咁啲同黨嫌棄你啊？嫌棄我細粒啊嘛，細個嗰時。呢位街童仲係逃學威龍，係唔知點解啊？細個就係唔中意讀書嗰只咯，大班版嘅逃學威龍。係咯，就係佢試過上嚟捉過我㗎，捉我翻學。我話病咗，跟住又上嚟捉我，跟住又見我污糟，跟住咪沖埋涼捉埋我翻學咯，沖完涼翻學咯。哎呀，好在都失得落，即係唔翻學就嚟呢度坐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好近喎，學校喺你後面啫喎。係都唔知點解唔翻學咯，真係嗰只。即係同人打完交之後就喺遊樂場呢度瞓。邊度跌低就喺邊度瞓低，係咯，點都唔翻屋企噶啦，想翻屋企住。喺屋企同學校都揾唔到嘅歸屬感，反而喺呢度揾到。見你而家翻屋企喎，係咯，第二棟屋企。細個喺呢個屋企時間長嘅，喺自己屋企時間長。虽然只是在托管中心两年，已经是志文最快乐的童年。在这么多小朋友之中，志文的脾气比较暴躁。王 Sir 说，志文以前喜欢打交，现在有人管教他，个人变得纯了，容易控制自己的情绪。志文很喜欢吃东西，比起其他小朋友，佢算是最大食的一個。係啊，食佢兩碗啊都嘢。有時做錯事俾 Miss 罰，志文最怕就係罰佢冇飯食。志文可能因為一日三餐唔係餐餐有得食，所以特別緊張喺托管中心嘅呢一餐。咖喱海鮮味。小學五年班嘅志文嚟自單親家庭，依家都中意食咖喱。佢同爸爸哥哥一齊住，但係爸爸好少喺屋企。好似好慘咁咯，原來係啊，唔記得啦，係睇翻條片先知道。有人話屋企係避風港，志文偏偏想避開呢個家。媽媽唔喺度，爸爸唔理，兄弟不和，直至今日依然同同住嘅哥哥冇乜溝通。哥哥成日喺屋企打你㗎。係啊。咁你唔話俾爸爸聽？爸爸都唔理。當年除咗驚哥哥打。原來仲有個唔中意翻屋企嘅原因。我阿爸成日飲醉酒嗰啲啊嘛，佢老婆嗰啲咯，即係我阿媽嗰啲咁啊，係啊，離開即係同佢分開咗咁咯，可能飲醉酒跟住係咁鬧鬧鬧鬧鬧咁咯，係啊，就冇打我哋嘅，由細個就打咯。佢冇飲醉又係一個好人嚟嘅，都始終都。志文話：其實爸爸冇飲醉酒嗰陣，亦都好照顧佢。佢選擇只係記住爸爸嘅好。可惜年幾前，爸爸已經因病過身。會冇埋怨過爸爸咧？由細到大咁啊？細個就會，出嚟大個咗做嘢就冇咯。點樣改變咗你對爸爸嘅？出嚟做嘢之後咯，就係、是、原來翻工係咁辛苦噶嘛，一個人去中意就逃學，入咗宿舍咁咯，偷走過一次，係咯，跟住就俾人捉翻，讀到去中三都跟住出嚟做嘢咯。第一份工就做廚房嘅，都係實有飽飯食啊嘛咁咯。細個冇飽飯食，大個就揾一份包伙食嘅工。童年經歷或多或少影響往後嘅路。做嘢嗰啲地方嗰啲啊，嗰啲人咯，跟住又人買電話，我又買電話咁咯，咪越碌越大，跟住搞到咁咯，係啊。咁樣細個冇咩覺得？係嘅，都係啊。咪人哋有部遊戲機，你又想要，你又冇錢買，屋企又俾唔到咁咯。缺少家人陪伴，成長亦都容易迷失方向，負債累累，跟住搞到破產，跟住就開始改過咯，都。去到邊度啊？即係得啦。
俾人追債咯，就係追債嗰時咯，上嚟拍門啊嗰啲咁咯，跟住就冇啦，無啦啦醒咗一醒，跟住就冇再咁樣落去咯。長大後迷失，全憑自己醒覺。志文話細個亦都爭啲誤入歧途，當時全靠一個人救咗佢。邊個係佢人生不幸中之大幸呢？係啊，王 Sir， 中心個王 Sir。如果唔係，我諗都係做咗同黨噶啦，成日流連喺街度就。托管中心負責人王 Sir 話：志文喺其他生活細節上亦都係冇人照顧，但係而家有所改善。以前可能佢冇人提佢去沖涼啊、洗頭啊等等，咁可能。而家導師經常會某一段時間提佢啊，咁佢清潔方面咧已經比以前好咗。喺咁多小朋友之中，志文嘅脾氣比較暴躁。往常話志文以前中意打交，而家有人管教佢，個人變得純咗，容易控制自己嘅情緒。如果冇佢，我諗都學壞咗噶啦。照正常人嚟講就換個爸爸，換個導師咁咯。不過，志文同呢位人生導師已經失散近30年。呢日中心幫忙為志文安排驚喜，等壞孩子再見好導師。志文，係個樣要我點變啊？我，你係我係王 Sir 啊。王 Sir， 你好，係認到，認到，認到。佢點揾到你㗎？有人揾我啦。有啲人久別重逢會興奮、激動或者擁抱。呢兩個大男人選擇無聲勝有聲，享受男人嘅浪漫。感覺陌生，回憶就好熟悉。1993年，看同一段片，兩種不同的心情。哎呀，我覺得幾好味啊，個杯麪。因為正話個片段都好有啲人傷感，都係一個冇人照顧啊，好似。自生自滅啊，咁嘅嗰個感覺，可能佢個生活已經係習慣咗，似乎係每日都係咁樣過。但係喺我哋第三者嚟講，就覺得嚇，好似好坎坷啊。都係咁。王 Sir 話冇諗過志文今日竟然冇學壞，即係如果佢變壞啊，我覺得好自然啊。喺佢周圍生活嗰個範圍裏邊，實際好多試探啊，譬如喺。在興明村也好，在興華村也好，很多很多啲係吸毒的青少年啊，好多嘅。我見過有很多啲好手後生的腳都被人鋸咗，咁佢能夠而家自食其力啊，冇學壞，我覺得是一件好安慰的事㗎啦。可以咁講，可以咁講。都是多謝王 Sir 㗎咋。你而家睇緊嘅係 TVB USA 官方頻道，想睇更多 TVB 精彩嘅節目片段，就快啲撳埋下面個鐘仔 subscribe 啦！